本身咧，我哋係原住嘅漁民嚟嘅，個歷史係非常之耐嘅，即係由香港開埠以嚟咧，我哋已經喺坑口區嗰度咧就喺度生活，喺度捕魚嘅啫。但係我哋咧有啲記載咧，就喺呢個坑口天后廟入邊石碑咧刻咗我哋當其時係咩年代咩時分，我哋有捐獻嘅。咁嗰度可以證明我哋喺呢一區生活一帶嘅情況係由嗰度開始嘅。困難有好多嘅，首先而家我哋面對嘅問題就係住屋嘅問題啦。咁有好多嗰啲屋頂咧滲水嘅，會漏水嘅，隨時會倒塌嘅。我哋透過我哋自己係村民每個月交嘅款項作維修基金嘅。咁嗰啲基金咧就有錢嘅，但係咧就即係可能嗰筆錢我哋有50萬，但係佢個條例上嗰度咧只係我哋用10幾萬或者有20萬，咁啊唔係全部俾我哋自己用。咁我啲錢係我哋自己㗎嘛。可能嗰筆錢係夠我哋用喎，但係佢唔俾我哋全部用喎，咁變咗我哋又唔夠錢用嘅，我哋又想做自己做嘅工程，又要合規格，又要投標啊各樣，咁變咗保留嗰個款項係非常之大嘅。咁啊政府咧就俾我指示咧，就係要我哋希望可能由錢嗰度自己加多啲啊，或者乜嘢，即係全部都係由我哋自己處理嘅，咁就即係個配合啊或者個援助係冇嘅。咁條例幫唔到我，啲錢係我嘅。即係個問題就係唔通啊！咁你諗下，可能我捐到100萬喺度係夠嘅，但係你俾得10萬我去使，咁點解你要牽住嗰90萬呢？咁即係個問題，我想問翻係點解啊？咁我哋依班人即係咁多個漁民啊，即係嗰個村民啊，咁喺呢度生活，由祖先喺光緒年前已經喺度啦，至到而家，咁我哋即係依班人從來都冇有話去向政府有咩訴求要幫我哋做啲乜嘢，但係就最大嘅問題就經歷過填海啦。因為填海點解由一個轉變咁大呢？因為由我哋本身用即係捕魚啦、自給自足啦去生活啦，即係其實就過嘅生活就好簡單嘅，即係唔需要話要啲咩特別嘅嘢令到大家開心嘅，即係其實簡單就係是福。但係後嚟咧就因為政府啊要填海造地，咁變咗我哋呢班村民啊。即係冇辦法啦，要接受要離開，即係唔可以以捕魚為生做一個生計啦。咁呢個一個問題之一啦。我平時係靠養魚自給自足嘅，即係唔係話好富有，係都好即係好悲慘啦，即係好貧乏㗎啦。但係賠償都唔夠買材料嗰啲嘢，我聽日就冇可能用呢個技能去生活。一個冇學識嘅人，你諗下佢可以揾啲咩做？仲要霎時間，你識人仲可以介紹下俾你做㗎。你唔識人，你冇力，仲要咁嘅年紀，40幾50歲，40幾歲，咁你諗下，你試問你自己你解決，你可以做啲咩？係咪要去偷要搶？係咪先？即係你要，仲要唔係好多咁，唔係話幾個呢種，係好多咁嘅人喎。好似你阿公都係啦，啱啱先？即係你諗下，你阿公轉唔轉到型啊？轉唔型。就係咯，咁你喺個條村度做咩？冇錢啦，你冇收入啦，你喺條村度做咩？咁你個心，你會唔會好開心？呢啲邊個做錯？係咪佢做錯？佢而家面對呢個問題，點解政府唔去正視？講翻好似我哋嗰個漁民嘅身份，即係而家個村咪好多有原居民身份同埋有村代表，即係村代表係外來搬嚟噶嘛。但係我哋呢條村咧，我哋呢度根本就冇原居民噶嘛，即係我哋冇地冇城噶嘛。咁佢就將我哋即係漁民嗰個代表啊，漁民代表嗰個佢簡化就都係做村代表、村民代表，即係變咗又將我哋嗰個歷史嗰個價值又剝削咗咯。即係佢唔係話你漁民代表，即係譬如原居漁民嘅代表係紮根喺度嘅，即係變咗呢啲亦都係一個侵蝕咗你個歷史啊！即係好似葬地咁啦，以前我哋就咁去地政署嗰度申請嘅，而家就要人哋加簽。即係其實到最尾你諗下個結局係點解？係玩法例去蠶食晒你啫嘛。到你冇嘅時候，可能我哋唔識，我哋下一代唔識表達嘅時候，咪啱啱咪接手咯，咪拜拜咯。即係我哋就明白而家呢個係關鍵嘅時候，即係我哋要做嘅就係捍衞，去發表我哋自己，希望有關鍵攞嗰個即係公平嘅對話，即係我哋祖先嘅起源由坑口冇嘅，我哋去填海時，我哋貢獻晒我哋所有嘅財產，我哋所有嘅資源出嚟。雖然我哋得到嘅嘢係而家係咁悲哀嘅，咁起碼我哋都仲有個歷史，有人知道我哋個產房好過第日我哋殺村嘅時候，我哋乜都冇。但係如果我哋連呢個歷史價值都冇人知道，可能人哋以為啊，我哋收咗好多錢，肥啊，發晒達啦，即係唔想要翻條村啦。呢度係我哋生活嘅實況一部分，即係我想保留呢樣嘢，就係咁啦。